兩個人啊拍 video 擺上 YouTube。啲狗邊度養㗎？你放咗佢啦！呢度係天水圍公園啊，有兩個漁農處喺度約束啊。影響㗎！漁農處人員放咗佢就死啦！放咗佢啊！箍死佢㗎！喂，喂，唔好咁啦，箍死佢！真係死啦佢會！邊個叫你投訴啊？我而家要控制隻狗，冇問題，但係放咗佢先。我唔可以放咗佢就走㗎啦。你放鬆啲佢啦，佢真係流晒人下，你都放咗佢。咪咯，我接到我打就要做嘢。邊個叫你做嘢啊？老細出嚟，叫你攞手出嚟！邊個老細？你英文唔滿意嘅，你可以投訴我。而你咁樣樣啊，邊個唔滿意？有我哋唔關事㗎。放新春得。唔好啦，佢流血啦，真係你放咗佢啦！你做咩要咁樣虐待佢啫？我而家有伙計推個狗落嚟。唔好